大家好，又係唱韻啦。咁我今日亦都係介紹有啲扭蛋啊，或者唔知乜啦，我唔知介紹乜嘢。我而家唔諗就已經開始介紹啦。咁仲有一個係咁，我今次咧就扭蛋扭咗個咁嘅嘢，俾翻打開大家睇先。俾大家等等。哎呀，唔記得要同少少應承大家要雙手拍攝添。咁快咧，記咗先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，我真係唔記得咗。我唔記得咗應承咗大家，因為好多人都咁，好多嘢做呢排，又係要幫佢隔水嗰度咯。咁咧，今次個殼咧就好似細得滯咗頭咁，呢個好似唔係個殼咁嘅。所以我唔係佢個殼，搞錯咗，唔好意思啊，各位。好似冇殼，好似冇殼。等我諗下先，我好多腦袋。好似呢個就冇殼嘅，冇殼嘅。我講錯咗第二個，因為個第二個係有殼。咁呢個就係小人嘅槍入邊嗰個蝴蝶結嘅變化版，係個夾嚟嘅，即係頭夾嗰啲嘢嚟嘅咯，就叫做扭蛋嚟嘅，係一個。咁咧就係藍小人嘅。咁我其實唔係太中意小人嘅，我中意鈴音嘅。咁樣，但係佢攞到小人就算啦。鈴音嘅蝴蝶結成嘅平面花就係咁樣嘅，應該係，但佢唔係咯。而家係要擺喺個窗樓上影嘢嘅。咁樣就咁嘅啦，係個咁嘅蝴蝶結，背面都一樣嘅。其實好多嘢都擺喺一個然後咧，上次可能應該會知。係白拍嘅，所以因為我啱啱有個寶真係有時一截少啲嘢出嚟嘅。就係呢個手袋啦，但係可能影唔到全鏡，就係一個好普通嘅手袋嚟嘅啫。但係呢個就唔係一定唔係扭蛋，冇人扭呢個手袋嘅啦，咁大個。咁就入去擺嘢嗰個。個手袋，唔知叫咩手袋，個鎖扣嘅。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喺呢個即係叫乜咧？即係喺一個退出咗 YouTube 嘅朋友夢莉啊，佢嘅 Prism Stone 抽獎嗰陣時抽到嘅呢個袋嚟嘅。咁就係呢個，即係呢個叫乜咧？呢個鈴音同 Laro 同小慧上得同埋 Ethan 上學，即係翻學嗰陣時嗰個手袋嘅。艾立小船唔好意思啊，可以有少少跌咗嘢。艾立小船同埋音都係用呢個嘅，呢個綠色嘅袋，咁就可以擺好多嘢噶啦。呢邊有另一層嘅，就係全新嘅啦。感覺佢就咁俾嘅，超靚咯！但係我會留住佢。咁其實我唔太捨得用，同埋佢擺唔到啲乜嘢。擺 Prism Stone 應該都得嘅，可以擺到 Prism Stone啦。但係揾嘢成日揾得好難，呢個袋可以擺超多 Prism Stone。咁跟住咁而家會擺後邊嘅，唔好意思。咁而家我會擺喺呢度嘅後邊個啦，咁我驚會跌，細咁大，其實應該係會跌嘅，而家都跌緊個，時間掹到好厚，呢個嚟都唔會太覺嘅啫。咁人啦，然後介紹嗰夾就係喺呢度，其實應該睇唔到嘅大家，我驚睇唔到大家，應該係睇唔到嘅大家，係咪咁快擺唔到啊？咁樣我一陣間先俾大家睇。跟住我介紹先，時間等因為Prism Stone嗰啲都好難咯，超難。然後咧。
我就買咗呢本書嘅。咁呢本唔關於 Prism Stone 點解會得出嚟？一本自寫謎語嘅書啦。咁樣係一本正嘅圖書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要食飯啦，所以今次嘅 video 就嚟到呢度先。咁樣下次會繼續嘅，咁就拜拜先啦，拜拜。